喂，各位街坊，廢佬廢噏又翻嚟啦！今次真係要同大家噏單熱爆新聞。10號風球話加沙襲港嗰陣，有個癲嘅老豆，竟然拖住兩個仲要得4歲同6歲嘅仔，走去堅尼地城海邊睇浪。哇！仲要連累埋個印傭姐姐一齊俾拉。呢單嘢我睇到個心離一離啊！你話啦，10號風球喎，街坊們你哋嗰日係咪都接埋喺屋企食住薯片睇電視啊？我呢個廢佬就接到實一實啦。但係呢位仁兄呢，當自己係荷里活災難片男主角，咁帶埋兩個細路去挑戰海浪，啲浪冚上嚟高過個人啊，大佬，唔係玩衝浪板啊，係玩命啊！不過講開又講啦，我收到風話個爸爸係光頭嘅，唔通佢以為自己係狂野時速嗰個光頭佬？不過人哋揸車，你揸命喎，閉路電視影到佢個光頭反光反到似個燈塔，咁嘅天氣係咪想指引啲船隻埋岸啊？好啦，講翻個印傭姐姐，呢單嘢最慘係佢打工啫。使唔使玩到咁大啊？我估佢當時個心應該不斷諗緊，阿媽我想翻屋企啊！你諗下，老闆叫你去，你夠唔夠膽 say no？唔通同老闆講 sorry 啊，我份 contract 冇包賠睇海嘯噶喎，但係法庭唔理你咁多嘅，話佢涉嫌忽略照顧兒童喎。廢佬我呢，就百度少少法律觀點啦，原來呢條罪唔單止父母，連照顧緊個細路嘅工人姐姐都有責任，即係話如果你睇住個細路衝出馬路，你都唔拉，你都有事。但係今次個浪呢，仲恐怖過馬路啊！不過我個人覺得呢個法官到時應該要諗清楚，個印傭係咪真係有權反抗，定係佢都係一個風中打工仔呢？誰啊？個浪好勁啊！咁我哋翻去沖涼睇 TVB 好唔好嘅？即係我諗佢當時應該係咁諗，但唔敢講出口咯。講到尾呢單嘢反映咗3樣嘢：第一，香港真係有啲家長當颱風係主題公園；第二，外傭姐姐嘅處境真係好尷尬，權力唔對等；第三，呢個城市真係好多勇者，不過係冇腦嗰隻。所以話各位老友記，颱風天最好學我廢佬咁，安坐家中飲杯奶茶，睇下廢佬廢噏，咪搞咁多危險動作啦！記住 like 爆我個 channel，訂閱加通知鐘仔，下集同大家再吹過，拜拜。